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明仔啊，叫我 Alan 都得啊嚇。咁今日咧又嚟到深圳啦。咁今日帶大家睇呢個屋苑咧，就喺深圳噶啦。咁呢一個發展商咧係號稱咧全深圳咧喺度賣緊嘅新樓之中咧最平價單嘅屋苑18000幾，仲帶埋靚裝修嚇。咁佢嘅裝修咧係同深圳南山區10幾萬價單嘅交標一模一樣嘅冇錯啦，就係我身後嘅呢個心貼華住花園啦。呢一個屋苑咧就暫時未正式開盤嘅就而家咧係我打個頭陣，帶大家嚟睇下先，睇下究竟咧呢一個屋苑咧究竟抵唔抵玩啊！咁而家我哋所處嘅係咧深圳14號線沙田地鐵站 D 出口啦。咁我啱先咧就試咗下行路過去呢一個屋苑佢有條小路行過嚟嘅，行路咧我就用咗7分鐘咁上下，不過可能我行得快啲啦，你預佢咧10分鐘步行嘅距離時間啦，就 OK 嘅啦，到呢一個屋苑啦。咁呢個位置咧，基本上咧就同我哋惠州交界嘅啦咁佢嘅價單咧就係我哋惠州嘅差唔多成3倍嘅價錢啦究竟抵唔抵玩咧？陣間咧我上到示範單位同埋交標逐一同大家去拆解下、分析下。咁首先講下我哋呢度嘅地段啦。如果成日睇片嘅朋友仔咧，可能都非常之熟悉嘅啦。呢個沙田地鐵站咧係可以直落到我哋嘅福田關口嘅，喺終點站江夏北咧轉一程就可以到我哋嘅福田關口啦。全程咧係50分鐘咁上下就可以到噶啦。如果60歲以上嘅長者咧，就全程免費嘅。咁亦都可以咧搭幾個站咧，去到我哋嘅坪山高鐵站。咁坪山高鐵站咧就可以直落去到我哋香港西九龍啦。全程咧都係40分鐘咁上下嘅時間就可以到西九龍噶啦。咁到2027年尾咧，仲會開通一條深汕高鐵嘅。咁喺呢個深汕高鐵咧，坪山高鐵站咧都係可以直落到我哋羅湖關口有個羅湖北站啦同埋我哋嘅深圳南三區咧有個西麗總站啦，全程咧都係10分鐘咁上下就可以到呢啲地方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不過要等多年幾嘅時間至可以到嘅。咁再提翻我哋呢度嘅一啲商業配套啦。咁其實咧呢邊咧就冇乜大型商場噶啦要搭一個站地鐵咧去到我哋嘅坑子地鐵站咧，嗰度咧就有個金田購物廣場啦，同埋影展會啦，同埋一啲叫做女人世界嘅步行街啦。嗰邊咧飲食咧就非常之多啦。同埋我哋呢附近咧10分鐘車程咧，仲有個坪山區嘅中心醫院啦就係呢啲地方啦。再遠少少咧，搭多幾個站咧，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坪山中心區咧益田假日廣場啦。嗰度咧基本上咧係非常之大嘅啦，飲食嘅都係齊晒，咩海底撈知名品牌全部齊晒嘅喺嗰邊噶。再搭多9個站啦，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大運地鐵站啦。嗰度有我哋嘅三寶超市啦，同埋我哋嘅華潤打造嘅大運中心啦亦都係喺嗰邊嘅，非常之多嘢行噶啦。基本上咧係一條線直落，可以去到我哋嘅龍崗區啦福田區啦呢啲地方都算係比較方便㗎啦。喺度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幫我明仔點一個免費嘅 like 多謝大家支持下同埋咧，如果有對今期呢個屋苑咧感興趣，想要過嚟考察下咧，亦都可以揾阿明仔睇樓免費專車接送，買新樓咧都有額外優惠俾到大家嘅。仲有邊啲屋苑咧想睇咧，亦都可以喺留言區度留低你嘅口信我下期咧拍俾大家睇咁我就廢話唔多講啦，一齊上到實體樓去睇下先。而家咧我哋上到嚟咧，即係呢度係一座4單元因為佢成個屋苑咧，佢唔係一座一座咁樣計嘅，佢係一座分咗7個單元，即係其實有7座樓啫呢度係第4單元。咁呢度咧亦都係實體樓亦都係交標。咁咧俾我成個感覺咧，呢度咧就係真係個質素好高不愧為咧深鐵國企就算部 lift 咧入邊嘅質感咧都覺得非常之 OK 嘅。咁成個呢度21樓啦，咁我哋有2梯5伙嘅。咁我主要咧今期就帶大家去睇3個職嘅。其實佢呢度咧總共咧就係有一個75方嘅3房，
同埋有個85方嘅3房啊，不過呢兩個都係一個廁所嘅，有個94方嘅3房兩廁，同埋有個最大嘅112方嘅咁樣嘅4房南北通。咁咧因為呢一座咧佢就冇75方嘅，不過可以參考翻85方啦嚇。咁同75方間隔差唔多嘅。咁呢度咧係佢整體嘅一個交標啦交標主要咧今期咧我哋就係過嚟打下頭陣，嚟 𥁐 一 𥁐 咧呢度嘅裝修整體嘅質素同埋價錢究竟係點㗎啦？因為佢嘅價錢咧暫時又未知嘅，因為呢度未正式開盤去賣嘅，但係預計咧就我估就18,000至到2萬鬆啲嘅價單咁帶埋裝修嘅。咁首先咧講真嚟到呢度咧整個質感咧同埋一啲膠標咧係真係有驚喜我覺得真係有驚喜嘅，即係成個質素簡直同我之前咧睇過喺深圳南山區有個叫深鐵時代嘅呢一個屋苑咧，賣10幾萬1平方價單嘅膠標咧一模一樣所以咧呢度咧就係你1萬零2萬蚊嘅價單可以享受到同南山區10幾萬價單嘅樓嘅膠標係一樣嘅膠標，就係咁樣啦咁首先嚟到呢個咧係84點幾85方啦84方3房一個廁所，呢個咧係成個發展商嘅交樓標準佢係首先咧佢係帶咗全屋嘅冷氣中央冷氣，同埋咧係有一個智能嘅電器全部即係燈可以喺呢個 mon 呢度咧係可以開關嘅可以後期咧係可以連埋咧我哋部電話嘅，係可以咁樣然之後咧呢啲係防火門嘅，聲表面係木嘅，入邊咧係鋼板嘅，整體嘅質素咧 OK 嘅，同埋呢啲鞋櫃咧全部都係齊晒噶啦。咁再入到嚟咧，呢個係 U 字型嘅廚房啦，U 字型。咁佢係用咗咧我哋國產品牌海爾嘅高檔品牌叫做卡薩帝3件套抽油煙機、爐頭同埋呢個洗碗機。咁同埋呢啲廚櫃咧，全部係一種鋼琴烤漆叫做咁亦都有少少缺點嘅，即係我覺得咧佢不如加多個嗰啲涼風機喺度，佢呢度係冇嘅爭咗呢個啫，其他 OK 嘅，整體上嘅感覺同埋包括埋咧呢啲地磚咧，佢都係做埋呢啲美縫嘅1.2米嘅大磚相信好多朋友仔都知啦，磚越大價錢就越貴啦咁同埋咧佢呢個全屋咧係冇唔係油油亦都唔係乳膠漆，係叫做咧竹木纖維板，全部咧係零甲醛嘅環保材料嚟嘅，呢個係環保材料。呢個咧講真，成個裝修如果係呢個精裝嘅膠標喺惠州，目前我睇咁多樓咧，暫時未有邊一個及得住呢度呢啲係其一啦同埋呢個啱先提及到嘅呢一個全屋嘅智能操作系統啦，全部喺晒呢度㗎第時可以連埋我哋嘅電話嘅關燈開燈同埋第時你嘅電動窗簾嗰啲冷氣全部可以連埋嘅。咁整體嘅感覺啦，其實冇擺家私咧，你望唔到即係後期嘅一個效果嘅。但係陣間會帶大家去睇我哋94方嘅，去參考下因為今期咧主要係過嚟睇下究竟呢個屋苑咧雖然話係深圳嘅樓啦，但係其實同惠州係交界嘅，究竟咧抵唔抵買18000至到2萬鬆少少嘅價單究竟抵唔抵玩？佢交標咧係有呢個背景牆嘅，係岩板嚟嘅呢個岩板。咁同埋咧呢個位置咧出到嚟可以見到啦，我哋而家85方嘅係可以望到咧
呢個屏山區嘅中心醫院嘅。咁我哋呢度去咧，你預佢咧2個字到啦就可以到啦。隔離呢個咧就係我之前咧拍片啊拍大話咧都成日講嘅呢一個新能源嘅產業園嘅，呢個係政府咧耗資40億打造嘅一個新能源嘅汽車產業園啊，就係呢度啦嚇。咁呢度咧隔離咧其實係有一條叫做沈海高速嘅。咁呢個沈海高速咧，即係我開咗喺露台呢度咧，我係會覺得有啲嘈㗎嚇。咁呢度84方，成個露台咧係有成6.2米嘅大露台嚇，都幾實用下嘅呢度我感覺。同埋咧，佢用料咧真係我覺得真係正啊，真係正。嗱呢啲露台啦，咔聲嘅，同埋咧最主要咧入到嚟咧嗱，同大家重點講下佢呢一個趟門啦嚇。呢度咧係可以隔咧紫外線嘅嗱，即係大家簡單啲理解咧係有防曬功能啊嚇。即係就算咧你唔整個窗簾喺度，整個窗紗都 OK 嘅。如果有太陽射翻入嚟咧，係唔會熱㗎嚇。即係呢個係有隔熱功能啊。即係我發現咗呢一個 OK 嘅用料咧，整體上嘅用料咧 OK 嘅，同埋咧全部係有埋呢啲咧吊頂嘅嚇，吊頂叫做無主燈嘅吊頂嚇。講真呢個裝修咧，如果係同樣嘅積，你自己毛坯裝成咁咧，起碼咧斷估咧係超過15萬以上嘅裝修標準嚇，至可以做到咁樣。咁入到嚟咧，我哋房入邊咧就冇乜特別啦。木地板啊，木地板同埋一樣呢個竹炭纖維板就咁樣啦，有埋呢個中央冷氣嘅窗簾呢啲嘅。咁再過到嚟睇下我哋成個廁所一樣，我都發覺有個缺點係爭咗個浴室寶嚇。咁佢用料咧就係呢啲玻璃磨砂玻璃門嘅，同埋咧佢嘅鏡櫃咧都係長嘅呢啲鏡櫃嗱，同埋係呢啲嘅，唔係木㗎嚇。咁仲爭咗少少意思係咧雖然話呢個馬桶咧係 total 嘅，但係就係唔係智能馬桶咯嚇。咁乾濕分離呢啲有嘅。同埋咧，佢喺下邊咧係俾咗一嚿咧好大嘅咁樣嘅防滑嘅磚防滑嘅磚 OK 嘅，整體上嘅質感同埋咧係有一個咁樣嘅內置嘅咁樣嘅百葉簾啦呢啲有嘅 OK 嘅。不過即係呢啲點講咧實用係實用嘅，但係咧，如果萬一 short 咗咧，你又好難去執佢嘅入邊嘅啦呢個位置，萬一喺入邊壞咗咧，就好難搞噶啦。咁再過到嚟睇下我哋呢啲細房，即係我覺得咧呢度啲間隔咧，其實同萬科啲樓咧真係差唔多間隔差唔多，就係實用咧唔算好實用唔算好實用，因為比著如果喺惠州咧，你或者就算我哋隔離。我之前拍片嘅大話月亭咧，佢86方係可以做到3房2個廁所，咁價單咧都係8000幾起嘅咁窗台呢啲就唔搏得嘅。咁有一個咧真係我覺得好非常之驚喜嘅一樣嘢咧，嗱我哋鏡頭可以過一過嚟，隔離呢個就係沈海高速啦。我哋而家咧喺21樓嘅，雖然話咧我出到露台嗰度咧係可以聽到咧啲車嘅聲嘅，但我入到房呢度咧，哇真係一啲聲都感受唔到。加埋我哋而家係21樓，正常嚟講咧係會嘈嘅，哇就係啲隔音咧真係做得好，真係超好啊！點翻個 like， 真係掂啊！因為佢全部用晒呢啲厚嘅呢啲隔音玻璃可能發展商都知啦，即係近住條高速嘅，即係隔音真係掂。呢個位置，即係我如果係深圳嘅屋苑嚟講咧，我覺得對得住呢個價錢呢度主人房啦，一樣佢係有晒呢啲嘅入邊內置百葉簾啦，不過都係要做窗簾噶啦。可以見到咧，唔知我哋嘅鏡頭可唔可以望得清楚？其實即係我哋而家有啲陽光射咗入嚟嘅，係射入嚟咧嗱，我擺隻手喺嗰度。一啲都唔會感覺好熱㗎，係有隔熱嘅感覺㗎呢啲 OK 嘅。
即係用料上咧 OK 嘅，冇得講嘅，同埋嗰啲咩救命鐘啊嗰啲全部都齊晒㗎啦嚇，即係大家覺得呢一個屋苑賣18000至到20000鬆少少，值唔值呢個價咧嚇？帶埋裝修嚇，可以喺我哋留言區度咧留低你嘅諗法嚇。咁而家嚟到睇下呢個94方嘅呢一個積啦嚇，因為佢係擺咗家私嘅，但係膠標咧係我哋啱先84方嘅膠標係一模一樣嘅嚇。咁入到嚟咧，佢只不過係間隔上咧有少少唔同，其他其實冇乜太大分別嘅。咁可以嚟到我哋入門呢度啦，就有個廚房。咁呢個廚房咧就窄咗啲嘅，勝在咧有個生活露台。咁生活露台咧係可以封埋個窗啦 ，OK 嘅。咁咧有少少唔同，同惠州有少少唔同嘅係咧，佢呢個燃氣錶咧，深圳呢個燃氣錶咧全部係鎖實晒嘅嚇，唔俾你喐嘅但係有個開關喺隔離嘅，就係咁樣啦嚇，就有少少唔同燃氣公司。咁可以封埋個窗，如果唔夠大。一樣嘅，呢啲嘅包括埋呢度玻璃門咧，都係角聲啊，好非常之厚嚇。咁呢度就唔算大啦，單門嘅雪櫃啦，上下門啦，咁係做咗一個咁樣嘅趟門嘅形式嘅嚇 ，OK 嘅玻璃門入到嚟都係長嘅鞋櫃嗱。整體上咧其實係擺咗啲家私，擺咗幾幅畫，感覺咧即係唔同啲嘅。成個裝修，我覺得即係。佢呢度嘅裝修咧個質感咧唔會話好似我哋成日睇我片嘅朋友仔可能都知啦，譬如話我哋惠州嘅星河木馬湖呢啲屋苑咧，即係白色嘅白牆，咁佢係有大少少呢啲比較黃黃地嘅顏色係又 OK 嘅喎，成個感覺即係原木風格嘅顏色啊 OK 喎，成個感覺。咁呢啲趟門全部3趟啦 OK 嘅，闊嘅。呢度咧露台又少少唔同，呢度就冇84方個積咧咁長身嘅咁可以出到嚟咧可以見到啦。我哋呢個方向咧就望到內園嘅，呢個內園唔算大嚇因為呢度總佔地咧係20萬尺啫，即係計翻我哋嘅平方咧就2萬平方到啦嚇，2萬平方到。望右手邊咧就望到我哋惠州嗰邊啦。惠州方向望到咧，我哋惠陽區最高樓啦，城建一中心啦就望到呢啲啦。同埋咧係可以望到咧，直情望到咧我哋沙田地鐵站嘅，望到少少沙田地鐵站。同埋咧，我哋隔離呢一笪地咧其實呢一笪地咧係好多年前咧萬科就已經係攞低嘅舊改用地啦。但係大家都知啦，近呢幾年咧。萬科咧唔係好掂，加埋咧環境咧亦都唔係好掂，所以咧呢笪地咧就暫時未有喐過嘅。但係嗰條村咧已經係冇人住㗎啦，係舊改地嚟嘅，即係收晒村民啲地㗎啦。咁如果真正係做得起咧，因為佢成個佔地咧係有成60萬方嘅，佢係會有住宅有商場。講真，呢個位置咧咁近住地鐵站咧 OK 嘅，但係唯一缺點就係咧。落樓咧，你基本上係乜嘢商業都冇㗎啦。你一係就翻到深圳，一係就過到惠州。所以咧，呢度咧就係即係我感覺佢最大嘅優勢係咧，地鐵站近地鐵站，沙田地鐵站行過去幾分鐘同埋咧佢嘅質素真係 OK 嘅。但係即係比較翻咧，我哋呢度附近嘅大華悅庭啦，同埋我哋嘅慕雲左岸啦，譬如話大華悅庭，佢嘅價單8000幾至到9000中咁上下嘅價單都係帶裝修嘅。咁當然佢嘅裝修啦都唔差嘅。咁如果同呢度比，梗係比唔到呢度啦。但係佢嘅價單爭咗成萬幾蚊一方喎。但係即係你去地鐵站嘅時間咧，行入少少。如果係你揀邊個啊？可以喺留言區度留低你嘅諗法但係唯一唔同嘅係咧，呢度係深圳樓，嗰度係惠州樓大華悅庭。我都會將我嗰條大華悅庭嘅片掉喺留言區，如果有感興趣咧，可以去
睇完之後咧，再翻嚟留言區度去俾翻一個比較，俾大家去參考下。咁可以睇下啦，即係廁所啦、乾濕分離啦，呢啲全部都齊㗎啦，都有㗎啦房咧都係一樣嘅係利用埋個窗台嘅，就唔算好大㗎。即係講真，呢度嘅間隔咧，我覺得唔算好實用，因為我都已經係落實咗，佢呢度咧唔算係最新嘅4.0新規住宅嘅，但係會比之前嘅會新規少少，所以整體房嘅感覺咧，實用率咧，我覺得唔算太高㗎嚇，唔算太高但係個樓底咧，承載夠高，因為佢做咗吊頂咧，俾人嘅感覺都唔會覺得好壓抑。咁再入到嚟我哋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 OK 喎值得點翻個 like 喎，因為佢呢個衣櫃喺呢度啦。直情同萬科嘅間隔一模一樣，不過可能好多朋友仔都知啦，即係萬科係深鐵嘅親生仔加埋埋咧俾咗差唔多成400幾億萬科㗎啦真係親生仔都未必有咁親再嚟到呢個廁所一樣嘅，冇智能馬桶呢個爭咗少少同埋浴室寶都係冇嘅，咁 OK 啦。呢啲沖涼嘅位置都算係闊落㗎啦即係整體嘅質感、裝修嘅質感 OK 嘅，舒服嘅，1.8米嘅床，同埋佢窗台都做埋呢啲包邊嘅一樣嘅呢啲長板包邊，同埋一嚿好大嚿嘅雲石喺度，成個感覺 OK 嘅，係舒服嘅。咁再帶大家去睇下我哋112方呢個積112方呢個積咧，如果計翻總價要去到成200如果係當佢2萬嘅價單，要去到成230-40萬。咁如果係85方呢個積咧，總價就去到160幾萬咁上下啦就算呢度最細嗰個積75方嗰個積，總價都要去到成150幾萬。咁如果係150幾萬再向入行少少，可以去到我哋嘅木馬湖，買到一個望湖景嘅143嘅大4房。咁如果係你係揀呢度最細嗰個積啊，定係寧願入少少去到我哋惠州嘅萬達廣場附近買一個望湖景嘅大單位而家嚟到呢個啦，係112方南北通4房獨門獨戶嘅入門呢度就有個窗台嘅2部 lift 喺呢度。咁呢度一樣係裝修交標，只不過咧佢係擺咗啲家私電器入門咧鞋櫃呢啲全部齊晒㗎啦同埋有間細房。咁細房咧佢亦都係一樣嘅，擺咗啲櫃啦同埋利用埋咗個窗台啦，整咗個梳化喺度啦。咁呢間細房咧，如果就算你擠都係擠張4隻床咯，咁上下啦係呢個位置。咁入到嚟咧成個廳感覺 OK 嘅，非常之舒服。但係間隔咧唔算好闊落呢度唔算好闊落。咁同埋飯廳呢度 OK 嘅，6人位6人位齊晒，雙露台。咁主要咧出到嚟咧，唔知我哋嘅聲音感受唔感受得到啦？即係感受，即係一開呢道門咧我非常之強烈咁感受到咧係車聲係好大但係即係隔音係 OK 嘅，即係你閂咗咧客廳就爭咗啲嘅，閂咗咧仲有少少聲，但係如果入到房入邊咧，基本上係冇聲，好靜，所以隔音係做得 OK 嘅。咁咧嚟呢度咧就可以望到咧2個屋苑啦，我哋惠州嘅呢邊呢個咧就係木雲左岸木雲左岸，同埋咧呢一個方向咧大話悅庭啦。講真，即係呢2個屋苑咧同呢度咧係爭咗成萬幾蚊一方嘅。如果係你揀呢度定係揀遠少少嘅大話悅庭或者係木雲左岸咧可以俾個參考比較啦咁再帶大家睇下我哋露台呢邊。咁露台咧呢度都係一個大嘅露台嘅，出到嚟呢度係可以望到咧我哋成個
沙田地鐵站啦，同埋我哋學校啦、惠州方向啦呢邊啦係望到啦。嗱，成個感覺咧，可以見到咧，呢個沈海高速咧係非常之長㗎嚇，係喺瀋陽即係東北嗰邊咧，一路直落直插到我哋嘅海南嗰邊㗎，所以係非常之長嘅。去呢條高速咧，如果喺我哋呢邊上高速咧，去到大運咧都係半粒鐘就可以到啦，非常之方便嘅。嗱，可以睇翻我哋呢個露台，都係非常之大、非常之闊落嘅一個露台啦嚇。咁再帶大家入去睇下我哋呢個房入邊啦嚇，仲有3間房嘅睇下整體嘅感覺。即係其實啲間隔，我覺得同惠州嗰邊咧冇乜太大分別嘅，即係同萬科，如果有睇過萬科啲樓嘅朋友仔咧，可能都會覺得呢一個間隔咧似曾相識嚇，即係基本上差唔多噶啦。呢個係國企深圳地鐵開發嘅，咁佢整體嘅質素咧，俾我嘅感覺咧係 OK 嘅。即係如果喺深圳樓嚟計嚇，即係唔講位置嚇，唔講位置，佢嘅質素都係算係高噶啦。都係算係高嘅。再嚟到我哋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感覺都 OK 嘅。不過都係一樣，南北通間隔嘅單位咧，通病，即係個廁所門咧會對住我哋張床嘅，但係入邊整體嘅感覺咧係闊落嘅，都舒服嘅。仲喺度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幫阿明仔點翻個 like 喎嚇。咁如果有朋友仔咧，對我哋今期呢個屋苑啦，如果感興趣，即係想過嚟比較下、參考下可以揾阿明仔㗎，過嚟睇下樓，免費專車接送嘅，又或者你話直情搭嚟到呢個沙田地鐵站 OK 嘅，再帶步行過嚟呢度去感受下，因為我啱先就大致上咧行咗下 OK 嘅，即係成個感覺咧，即係我自己行到咧沙田地鐵站咧，基本上咧唔使10分鐘係可以行到嘅。不過即係可能我行得快啲啦，你慢慢行咧就你預佢10分鐘咯，行到沙田地鐵站咯。係講緊行路嚇，如果揸電雞嗰啲就唔使講啦，嗰啲2-3分鐘就到㗎啦。咁呢一個屋苑咧，我覺得咧即係對於我哋香港嘅朋友仔嚟講我覺得性價比不是很高。點解咁講咧？因為雖然話佢係深圳樓，但係佢係所處於咧惠州嘅交界㗎啦。雖然話係非常之近地鐵站，但係咧，即係點講咧？佢樓下咧呢度係有個缺點，佢基本上附近咧冇商業中心嘅。你想去行一啲大商場，你或者你搭一個站去近啲嘅坑子地鐵站搭地鐵近去坑子地鐵站，或者係 call 架車又好啦，或者點又好啦，10零蚊去到坑子地鐵站去行金田購物廣場啦嗰啲啦影展會啦呢一啲商場啦，又再或者遠少少搭多幾個站，翻到我哋嘅屏山中心嗰邊去行下天虹、益田呢一啲都 OK 嘅，又或者再遠少少去到我之前成日講嘅大運去行下山姆或者係華潤打造嘅大運中心嗰邊都係 OK 嘅，都唔係好遠。呢度直落到江夏北轉一個站就可以到我哋嘅福田關口啦，亦都算係方便嘅。但係即係我覺得都係嗰句性價比，因為咧呢度咧，如果喺成個深圳嘅樓價嚟講咧，新樓之中咧質素咧嚟講咧，呢度咧地鐵物業嚟講咧，呢度係有性價比嘅。但係點解咁講咧？因為如果對於我哋國內嘅朋友仔嚟講咧，佢係因為呢度校網始終係會比惠州嘅校網會好少少，同埋咧佢第二係深圳樓，第二咧佢呢度咧呢條地鐵線咧係直落到市中心福田嘅。對於喺嗰邊翻工嘅一啲內地嘅朋友仔咧係非常之友好、非常之方便嘅。但係我哋港人朋友仔咧，我覺得因為你哋學校你哋係唔關注啦你哋可能更多係關注樓嘅質素啦，同埋落樓方唔方便啦，飲飲食食呢一方面啦，所以咧我覺得性價比就爭我啲啲嘅。如果係揀呢度，不如你慳翻些少，揀翻我哋嘅大華悅庭咁大華悅庭，你講真你係預計係
差唔多1/3嘅價錢啦嚇，即係8000零蚊至有9000鬆嘅價單嚇，你自己再使翻些少錢去執一執佢嘅裝修，一樣係好舒服嘅享受嚇。同埋咧，我哋即係去地鐵站都唔係好遠，因為我哋有樓巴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慳鐵地鐵站，都係你預佢2個字嘅時間就可以到慳鐵地鐵站啦。即係一個係行路2個字，一個係搭樓巴2個字到地鐵站，其實冇乜太大分別，我係咁樣覺得嘅。即係質素都唔算好差。咁當然，如果佢嘅膠標裝修同呢度比咧，梗係爭咗啲嘅。但係你話我慳翻啲錢，我去執一執佢 OK 嘅，因為總價最平，如果70幾方個積咧，大灣月庭咧總價都係60零萬搞掂。呢度同樣70幾方，總價咧係要去到咧140幾萬、150幾萬，係爭咗成3倍嘅價錢。所以如果係你點揀咧？可以留言區度俾大家去參考下。咁如果有朋友仔咧對我哋深圳樓、惠州樓有感興趣嘅，想過嚟了解下，可以揾阿明仔嚇睇啦，免費專車接送。咁如果買新樓咧，亦都有額外優惠可以俾到大家㗎嚇。咁咧如果你暫時唔得閒過嚟睇啦，唔緊要，可以加翻阿明仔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等我同你介紹下我哋惠州或者深圳嘅樓等你有啲初步嘅了解同埋一啲飲食文化，同埋一啲返港交通第時你過嚟睇樓咧就唔會懵下㗎啦嚇。好啦，記得訂閱翻阿明仔呢個頻道喎。惠州嘅新樓、二手樓租盤咧，阿明仔都有做嘅嚇。我哋下期見，拜拜。